見到呢個建築物咧，金色嘅就係金沙娛樂城。咁我哋咧就嗱呢度今日開咗個水池啊，前邊黃色呢個就係雅臣酒店。咁啦，對面咧就係華都娛樂城啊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約咗人喺金都嗰度見面，咁咧我就喺呢度順便飲埋茶。咁咧就金沙角呢一間叫做嗱，今日嗱呢度前面行前邊就見到啦，金沙角就係喺前邊呢度啦。呢間咧就拍得上咧丹桂軒，但係比丹桂軒還高尚，比置地軒更加高尚，因為佢喺金沙樓上飲茶，因為酒店係貴啲嘅。嗱，因為我呢頭好少嚟金沙，起碼成大半年冇嚟呢度啦。今日嚟試試有運氣啊！呢度啲餐具都幾靚啊，睇下。咁咧，我哋開始點嘢食啦。今日咧呢個金沙角嘅生意都幾好喎，差唔多，即係啲台都坐滿晒人啦。咁呢度就係裏邊嘅情況啦。而家嚟咗個小菜，佢都好靚啊，不過好肥啊，望落去。薑汁炒芥蘭啊！炒得又爽，有啲食落去有啲口感啊，同埋有啲薑汁味。嗱，呢一叫咗個皮蛋瘦肉粥，又有呢啲配料，胡椒粉。呢碗嘢60蚊㗎啦。呢個咧就普通咧，山竹牛肉。山竹牛肉球啊！普通啲啦。呢個粥就好綿嘅，真係。呢個粥係咪好熱啊？正話嚇。又綿咧，你整生滾粥啊，唔係話嗰啲大排檔啊，嗰啲成鍋嗰啲啊，整生滾粥啊，好綿啊！呢碗粥又香咧，好有嗰啲米嘅味嘅。你哋都未見過，我相信係第一次見。呢個皮係用墨魚汁做出嚟嘅，所以就黑掹掹、黑金整少少金喺面，黑金蝦餃。佢好特色嘅呢個蝦餃。整色整水唔知有冇食一陣間試下。做嘅。好啦，隔離呢個就珍珠包汁珍珠雞啊！加啲包汁個名堂又唔同咗㗎啦，珍珠雞近嘅好大隻，離遠就好細隻嘅啫。今日咧喺金沙角呢度呢一餐茶咧就食咗400幾蚊，咁咧因為有會員啊，所以請訂閱迪奇哥頻道，分享俾個 like，多謝大家。